今日直接嚟同大家介紹下啲 Google 嘅手機 Pixel。好多人可能國內未必用得到，但係喺呢個海外咧好流行嘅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佢係用系統原生系統嘅，佢唔會有咁多特不楞嘅 APP， 全部都係原生嘅系統嚟嘅。Google， 我哋除咗接機 Google 9 之外咧，睇呢啲10 Pro XL 都有，甚至有啲人要求我哋有冇啲10幾年前嘅 Google Pixel 3A、4A， 甚至3XL、4XL， 我哋都有。好，個成色係點樣？我哋叫 S 等級，簡直好似冇用過咁樣，新機咁樣，即係冇咗個盒啫，我哋用膠盒裝啫。呢啲全部都係日版嚟嘅。點解？同大家普及一下，點解咁多人想揾 Pixel 3或者1啊、2啊、3啊？因為其實佢有一個隱藏嘅功能嘅，就係咧，佢係可以用 Google 嘅雲端無限上傳相片。點解啊？因為好多人都知雲端要俾錢買，你先可以上傳更多嘅資料，甚至相㗎啦。但係咧，只要你用呢款嘅手機，可以無限上傳，呢個係佢嘅隱藏嘅功能嚟嘅。所以好多人都想揾翻舊嘅手機，特別3啊、4啊、5啊呢啲，一個月 Google 雲端都幾百蚊啦，買部手機先係幾百蚊，500、600蚊，一個月嘅錢就翻嚟啦，可以無限上傳相片啦，同埋個成色見少買少，你喺出邊揾唔到㗎已經。我哋呢度我相信都係我哋最後一批嚟㗎啦，日後想再有機會都係好難嘅。有興趣嘅快啲聯繫我哋啦，數量都係唔多㗎，快啊！